喺廣州嗰邊電視台嗰啲導演啊，佢開頭其實就係一個係英雌同嚟，即係個演員同個導演喺埋一齊。係，但係當可能碰到10年啦，咁講真啦，嗰個演員都建立咗一個關係啦，係，都未必再需要嗰個導演，但係都唔會離開佢，就係變咗嚟有個習慣啦，或者真係個感情喺入邊啊。其實我都就好似呢啲人揀工作咁咯，佢跳唔跳得嗰個級啦，即係覺得呢個我嘅書識呢我走唔到噶啦。即係例如你話喂，你想做電影圈嘅，係咪真係要揾一個導演？你印象係啱嘅，但係問題，喂，嗰個導演佢自己冇公開，咁你係咪揾錯人先？或者你自己有冇準備好咧？即係何土都成日講講，喂唔係喎，你冇技能喺身，講嘢你又唔叻，武術你又唔得，你演戲你又爭啲，即係樣樣都唔得，你未 ready 好，你冇一個令人眼前一個 bling bling 嗰種嘢，你應該令到觀眾中意你，你令到導演去 cast 中你咧，其實係好難噶。只可以話一個導演，佢當時候咧就係拍一套嗰啲妖魔鬼怪嘅嘢拍，但係佢應該好有味，我都好欣賞呢個導演。嗰個導演就好犀利啦，佢入咗去咧，全部有幾十個嗰啲仙女嘅，吃晒。全部食晒，所以最後呢件事咧，香港呢個30幾個仙女，佢無一幸免，真係食咗先有機會。係啦，副導演係泰國人嚟嘅，嗰班仙女全部都係泰國人，全部會潛規則，全部食晒，咁所以最後咧，俾導演知道咗，導演嬲到啦，咁點啊？可以點啊？咁冇計噶。咁最後都食咗，嗰個導演就領得嚟啦。哇！我領咗嚟。佢有冇喺呢行超食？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而家好超電視咧，我當然我唔識呢個導演啦，但係我係識裏面嗰個畫 story 嗰個。